因為都第6日嘅行程，我已經懶到妝都唔想化，太攰啦。跟住而家食咗個新鮮嘅飯團當早餐先，跟住咧再去淺草嗰度掃街。呢間鋪咧真係要推介俾大家，因為咧真係好好食，喺涉谷地鐵站入邊嘅。好好笑咯，因為咧個職員定格啦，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佢以為我影緊相，所以佢諗住 hold 住個動作俾我。唔係講笑，我真係超後悔點解冇買一包返香港食，因為咧開頭以為佢係糯米粉嘅質地啦，但係原來唔係咯，佢咬開咧入邊係好晶瑩剔透啦，亦都好清甜噶，食完咧又唔會口渴啦，同埋咧其實你唔需要咬咯，即係你擺喺個口入邊啜下啜下咧，已經溶咗噶啦。終於嚟到淺草。咁本來諗住過嚟掃街啦，但因為頭4日咧已經食咗好多想食嘅嘢，咁所以對於呢條街嘅抹茶啊、鯛魚燒咧嘅食物就冇乜興趣啦。咁呢間都幾特別嘅，你見到個師傅咧係即刻燒嗰啲燒餅啦，咁最後揀咗原味同埋咩豉油味，豉油味真係超鹹，唔係講笑，鹹到好似爭食豉油咁咯。咁嚟到第6日啦，終於第一餐食拉麵。有雪糕食喎，算啦都係。咁咧，啱先話唔食，但轉頭入咗去買咯。熬完之後咧，就跟翻個簽嘅 number 啦，去揾翻個簽文嘅。但係咧，我同我男朋友都係求咗次下下簽咯。跟住就好似將嗰啲唔要嘅簽文或者唔好嘅簽文咧，就可以綁喺呢度嘅。我哋喺入去之前啦，都有抌個銀仔喺個箱入邊，然後許願嘅。佢哋有張教學嘅字黐咗喺度嘅，不過呢，我哋梗係睇唔明啲日文字啦，跟住就戇居居咁樣企喺度睇人哋點樣用，跟住就跟住人哋啦。之後就去咗食綠茶甜品啦，但去到先知原來呢個係化妝品牌嚟嘅。呢度呢，有小丸子啦，有好多層喺度㗎。呢度有間芭比嘅鋪啦，咁入邊有1:1嗰啲芭比嘅。咁本來過嚟呢條街呢係想買波鞋嘅，點知呢間波鞋鋪呢都係炒價同香港一樣咯，跟住我男朋友係超級唔開心嘅。布丁狗嘅咖啡勁靚。隻布丁狗瞬間食晒。我哋喺返酒店前去咗食壽司啦，但其實唔多好食咯，所以唔介紹啦。加油啊！加油加油！新手最坎坷，小子最可嘉，陣法腳法日練夜練，真功夫冇花架。哇！唔係啊，你慢慢揈過去，你唔好用死力啊！我掂到啊！掂實啊隻腳，打橫啊，唔好前後腳啊！唔係，淨係攞督拍唔使揈啊！你唔使揈，你唔好揈啊！你淨係攞一棍擋住個位啊！
你唔好揈過去。哦，你可以玩，你唔好玩，因為睇住個人啊！一掹雞嘅話，你就要揈後去噶啦。唔係佢掹雞嗰下，你就要拉掹雞噶啦。開始，即係話咧，佢一縮起隻腳嘅時候，你就要咩啦？見到佢一拉起隻腳嘅時候，你就要掹定後去扯前去咯。差啲，真係差啲，高啲啊！你要啱唔啱啊？你企右啲啊，右啲易中啲噶，再右啲，冇啦。我哋又去咗呢間鋪食海鮮。咁如果有留意我 Day 5嗰條片呢，咁其實我有介紹過呢間鋪嘅，真係好好食㗎。因為第2日嘅夜晚呢，我哋就要坐凌晨機返香港啦，咁所以呢一晚呢，就要執定行李。最後呢，我就喺淺草買咗7個符俾屋企人同埋朋友。